一众小飞象期待已久的画面出现啦！姚卓菲的新歌 BFF MV 正式推出。多得你时时找我，一支针约过，往往有你最在乎我，你好得太傻。MV 中不单止见到Chantel的清纯校服look，佢仲会同一位好姊妹形影不离，开心唔开心都一起分担，同现实中有班好朋友关心Chantel一样啊！今次我的新歌是讲友谊的，咁就系讲有个 friend 啦，佢就成日都喺我身边，咁当我唔开心嘅时候，佢都会嚟安慰我啊，咁我就用呢首歌去感谢佢咁。咁自己会唔会都谂到一位咁样嘅朋友咧？喺现实生活中，其实都有嘅，有好多朋友都系即系成日都会关心我啊，即系我唔开心嘅时候都会喺我隔篱，咁所以呢首歌我唱嘅时候都会谂起佢哋嘅。之前嗰个就系一首情歌啦，咁今次系友谊。咁所以我都好開心，有一首歌係可以，即係都當係送俾我啲朋友咁樣咯。係今日 Rosanna 就做你嘅好朋友喎，係咪？係啦係啦。感覺點樣啊 ，Rosanna？ 我覺得好新鮮同埋好好玩，因為頭先我哋都有試過兩個試下睇下有冇默契咁樣，跟住都幾好玩嘅整出嚟。MV 仲邀請到王菲同葉倩文兩位 TVB 女神扮演 Chantel 同好朋友成年後的模樣，唔知 Chantel 又覺得點咧？啊，王菲同埋葉倩文做你嘅大哥版喎，係嘛？冇錯，係啊。頭先同佢哋都有 chat chat 下。係啊，其實我睇到佢哋咧，其實雖然唔係太似樣嘅，即係我同佢哋唔係太似樣，但係我覺得可以反映到即係我同 Rosanna 即係細個嘅時候嗰個友誼，咁我覺得係幾好嘅。搞笑自称是天后级人马客串 MV 的王菲和叶倩文，经过今次和 Chantel 合作，都勾起他们的青葱岁月回忆。之前有没有听过 Chantel 的歌？有，上一首什么恋爱预告。是啊，好听。中不中意听他的歌？好听。还有之前他即参加星梦的时候，我们都有留意他演出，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很 sweet 的女仔。同埋佢咁後生已經係即係有呢個天分，我覺得好叻，好 young， 好懷念青春。諗翻起以前嘅自己，哇！真係好後生啊！我都好掛住自己啲骨膠原啊！所以其實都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第一次拍 MV 咯。係啊，即係幾有趣。係因為咧唔係好多嘢講啊，即係靠要好文青咁。平時做我回家比較大啊嘛啲嘢，咁啊好唔同咯，係。係咁啊，兩位係咪第一次合作啊？唔係啊，我哋之前係拍過一次我回家。拍過我回家咯。係啦，嗰時我哋就做敵人，敵人，係啦，我哋就做敵人嘅，黑黑白白咁衰，做翻自己嘅真係。你係咪？跟住我哋今次就做好朋友咁樣咯，係啊。